Hello 大家好 ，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。咁好多香港人咧都好中意食日本嘢，尤其是係夏天添。估唔到今次嘅結業潮啦，都會影響到呢一間壽司店，就係鮮選壽司啦。咁佢屬於咧Donki嘅旗下。仲記得咧過往佢啱啱開業嘅時候咧，哇門口排晒長龍嘅喎。但係可能呢一個結業潮咧太過強勁啊，所以啱啱宣布咗咧6月30日咧，佢荃灣嗰間分店咧就將會結業啦。咁其實講返呢間鮮選壽司啦，佢嚟咗香港啦，經營咗短短嘅4年咋，5間分店裡面最後一間啊，都會喺今個月底咧宣布咗結業啊。咁其實咧Donki呢一間鮮選壽司咧，喺2021年10月啦，先嚟香港插旗嘅。佢嘅分店咧，全部加埋咧，就得5間，分別喺山頂啦、黃埔啦、銅鑼灣啦、小西灣以及荃灣。咁今次咧，連最後一間分店啦，荃灣海之戀商場都接埋嘅話，咁即係全線都結業啦。計返條數啦，喺2021年10月先開第一間咧，而家都未到2025年嘅10月啦，就要全線結業啦。你話係咪真係市道差得咁犀利啊？定係香港人啊開始對壽司呢樣嘢咧冇咁大嘅興趣呢？抑或佢嘅對手太強啊？即係好似壽司郎啊、元氣呢啲比較多人認識啦。咁首先咧要講返呢一間鮮選壽司荃灣嘅分店啦，其實咧係有跡可尋嘅。喺佢哋未宣布啦，將會6月30日之前結業啦，曾經都推出過救市嘅喎。咁佢揀咗一個乜嘢嘅方法呢？原來喺今年嘅3月中時候咧，荃灣呢間分店咧係曾經推出過一個280蚊2小時嘅任食放題喎。可惜咧，呢一個救市行動推出咗1個月度咧，就即刻叫停啦。咁好可能因為見到個反應唔係咁好啦，亦都冇乜幫助對佢哋呢個救市行動，所以就即刻叫停咗。但係早嗰輪咧，唔好唔記得Donki超市嗰邊嘅業務啦，小西灣店喺5月好似接咗一間嘅，仲喺結業之前咧，仲做咗一個感謝日啦、大酬賓。好多樣嘢咧都減價，嚟緊仲啱啱公布咗啦，喺6月同7月嘅時候咧，Donki嘅全線分店啊都會做一個大減價喎。無論係食嘅嘢啦，同埋一啲日常用品啊，又或者係一啲個人護理嘅物品咧，都齊齊嚟一個大減價促銷喎。唔知會唔會連Donki咧，佢哋都考慮話撤走咧？哇！如果係咁嘅話，就會冇咗一間24小時都可以行嘅大型超市咯。咁我見到佢有啲宣傳嘅單張啦，有啲日用嘅沖涼液啦，佢嘅價錢真係幾吸引。仲有咧，我哋早前成日講開嘅杯麵咧，如果係嘅都要留意下，掃下啲貨咯。佢仲要注明啊，有啲貨品咧係5蚊起。咁究竟咧，而家呢一個年代咁多人執笠啦，選擇係佢哋嘅經營手法有問題啊，定係真係個租金價格太過高啦？就算好似而家咁促銷減價啦，煎乜兜窮人啦，都未必吸引到啲人去買啊！咁呢一個先係最恐怖嘅地方啊嘛，即係唔係話你貴與平嘅問題，去到好平都冇人幫襯，同冇人去買，連一啲超市啦、食物啦、食品啦，同埋一啲餐廳類型嘅形式啦，都算係日常嘢啊，都已經去到咁嘅地步，咁啲人究竟消費咗去邊一度呢？冇理由連食都唔需要食，或者一啲日用品啊、日常要用到嘅嘢都冇人去買，咁奇怪噶嘛？你話如果啊大量執笠嗰啲係一啲服飾啊、衣物啊、首飾啊，又或者唔係一啲必要用嘅嘢咧，咁都話唔出奇啊。咁但係而家好明顯呢個香港嘅市道咧就唔係咁樣嘅走勢喎。咁我真係因乜解救，諗極都唔明啊！有啲咩原因連衣食住行最緊要嘅食咧都去到咁嘅地步，即係好難去想像之後嗰個經營手法啊，要轉向一啲點嘅形式先叫做啱咧。不
不過而家呢一度呢，我又講個題外話啦，好似呢，人哋呢成日屋企話家庭餸呢，譬如係3餸1湯啊，白飯飲莊咁樣噶嘛。咁但係原來而家呢，要去計翻條數，你去煲湯嘅話呢，都閒閒地要百零蚊先落到樓喎。就算咧你想方便啲，而且價錢呢又優惠啲嘅話呢，去買湯包啊，最平嘅湯包都好似30至50蚊起嘅。咁所以我後來就決定唔飲湯啦，因為覺得好冇意思，特登去煲又要嘥百幾蚊，咁但係煲咗出嚟呢，又唔係好多人去飲嘅啫。所以而家回想翻起啦，以前屋企日日都有湯飲啦，仲有時嫌3嫌4唔飲添。好啦，到而家發現啦，永遠都有湯飲嘅地方啦。原來而家冇得飲之後，先發覺飲湯係咁美好、咁難得先有得飲嘅，亦都開始明白到啲酒樓咧點解成日都會設有燉湯去叫啊嘅服務，因為即係自己喺屋企咧，好少會整到咯。果然呢，人係犯賤，有嗰時通常都係唔會珍惜，當冇咗之後先去回想回味，好似啲兩餸飯嗰啲啦，話買返嚟食咧仲平過自己整，係咁，但係到而家調返轉，嗰啲都做唔住，捱唔到要執笠嘅原因，我又真係諗唔明咯。咁又講返呢個壽司啦，唔知係呢幾年個人大咗老咗啊，定係因為啲咩原因呢？真係冇以前咁鍾意食呢個日本嘢嘅喎。唔知你哋覺唔覺啊？我自己就係咯，我記得喺2020年嘅時候咧，我都係好鍾意食日本嘢，但係經過呢幾年，唔知係咩演變嘅原因啦。對於日本嘅壽司咧，我冇以前咁濃厚嘅興趣，就算係即係有得食啦，嗌返嚟嘅時候咧，都冇以前咁鍾意食咯。好似而家食壽司同拉麵俾你揀咧，可能我會調返轉揀拉麵嘅。而家唔知你哋聽緊嘅網友咧，有冇啲咁嘅同感咧？定係調轉得我自己一個咁樣覺得呢？分享到呢度咧，都差唔多。咁好啦，今次有關於 Donkey 啦，同埋呢個鮮選壽司咧，就分享到呢度為止。希望大家滿意收貨啦。咁順便咧就喺度呼籲一聲，如果入咗嚟聽嘅朋友咧，鍾意嘅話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留意些 comment。有廣告睇廣告啊！咁喺度要講聲無限嘅感謝。咁下一次咧，再為大家分享個唔同嘅話題啦。亦都希望咧，香港可以快啲盡快脫離到呢個結業潮，同埋有關於零售業嘅寒冬期啦。咁喺度同大家講一聲，拜拜。